咁而家個問題就係想問你本地嘅投資者，佢哋會有時話會投資一間屋去純粹租俾佢哋一啲或者免費俾佢哋一啲員工住嘅喎。喺澳洲係咪會咁樣㗎？喺澳洲呢一邊咧，其實已經有好多先例㗎啦。有一啲鋪頭，譬如可能餐廳啊，甚至可能係按摩院啊，唔同類別嘅鋪頭，佢哋本身嘅員工都可能係由外地嚟嘅，即係可能由中國啊、印度啊或者其他唔同嘅地方，甚至可能係歐洲嘅某一啲地方過嚟嘅。咁佢哋通常咧可以有一啲老闆啦，佢哋就會買一間屋嚟，可能優惠啲俾嗰啲員工，咁令到嗰啲員工咧對嗰間公司嘅歸屬感咧可能會大啲，咁做起事上嚟咧都會事半功倍。所以好多本地嘅投資者或者係其他國家嘅投資者，佢哋都會選擇即係有開鋪頭嘅投資者，都可以有一個選擇，就係話以一個優惠啲嘅價錢去出租俾佢哋嘅員工。咁一來啦，佢哋嘅員工咧就會有更多嘅歸屬感；二來佢哋放出去嘅時候又唔需要話好驚，譬如有一啲冇咁熟絡嘅人去租你棟物業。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好嘅其中一個選擇。